Hello，大家好，我係我股壇招財貓嘅股票小教室。上一集咧就同大家講咗一啲基本喺右邊好基本嘅 information。其實咧右邊呢啲 information 啲 logo 雖然講晒啦，呢度上面嘅資料咧有好多都好有玄機嘅，對於你炒作一隻股票，無論你係睇嗰隻嘢嘅基本面啦，甚至乎對你炒作一啲半新股嘅操作手法咧係有影響嘅。咁當然呢啲好基本話最低最高價呢啲就係人阿媽係女人，阿爸係男人呢啲道理啦。但係入邊有好多蘊藏咗好多玄機，會令到你炒股票嘅技術會有所改善嘅。呢啲可能留翻去之後有機會見到面嘅時候，線下 sharing 或者可能係教課程嘅時候會再教大家。咁今日咧就同大家講呢個版面咧，就係講呢一度嘅界面。OK， 呢一個界面有啲咩特別嘅地方咧？就係其實咧係同圖表有關嘅 portion 嚟嘅。先每一個功能都講一講，究竟係啲乜嘢先。好啦，呢度咧就係有一啲普通嘅畫線啦，而每一個畫線嘅功能咧都有唔同嘅。例如，如果你係新手 BB 跟啲 YouTuber 去學畫線嘅話咧，咁我誠意推介你幾個畫線嘅功能嘅。首先呢一個就係一個線段同埋呢個水準直線啊。我通常會叫啲人直接畫水準直線嘅，因為咧呢度一撳 ，OK， 先撳咗呢條線先，撳咗個着咗燈，跟住之後再畫，咁就會直接畫咗一條無限延長嘅線。呢個延長至一個極端嘅，咁所以呢個咧就方便到你，如果係一啲好長區間嘅股票，譬如可能 SA，舉一個例子啦，就1772啦，因為近排新時速遞又錄到呢一隻，咁就譬如呢度我要揾一個阻力嘅，呢度畫，咁就見唔見到佢個條線咧穿過晒好多區間，咁你就好容易揾到一個阻力同埋一個支持位嘅區間喺邊一度，咁所以好多人咧就咁樣畫嘅。好啦，呢一個咧線段係咩咧？初學嘅朋友咧就好中意咁樣畫嘅，撳實就放，撳實就放，咁樣畫係啦。每一個線段咧佢有個節點嘅，我哋叫咁呢個節點咧係可以校唔同嘅粗幼嘅程度啦，校呢個嘅顏色啦，校呢個節點可唔可以鎖定啦，可唔可以 delete 佢啦，同埋有好多唔同嘅功能嘅，係啦。但係我強烈建議你唔好用呢個節點嘅。如果你嘅節點係一個 W 嘅區間，例如係咁樣嘅，咁我就建議你用呢一啲。佢有直接畫節點嘅浪去介紹嘅，咁譬如我畫一個5浪咁先算啦。畫指數就畫5浪啫，但係其實畫圖表都可以畫到呢啲咁區間。你可以咁樣撳住放手，撳住放手，撳住放手，咁佢最多可以延伸5個節點，咁就叫5浪啦。咁所以咧，其實有好多功能可以介紹嘅。好，跟住呢個第二個就係矩形。咁呢個係咩意思咧？有啲人咧畫呢啲咧就畫一個 box 嘅區間，咁就揾呢個 range。我唔知大家你哋有冇人有聽過呢一種嘅畫法啦？呢一個畫法咧都係一個貓友去介紹我咁樣去畫。咁所以呢啲嘅畫法咧，其實就好睇下究竟你係一個乜嘢圖表形態嘅朋友，而去用唔同嘅節點啦，甚至乎一啲區間上面嘅操作，哪怕其實係一啲叫做技術圖表嘅形態，譬如啲咩江恩理論畫嗰啲 A 浪 B 浪啊，跟住判個市有幾遠啊，甚至乎呢個 Fibonacci sequence 斐波那契數列，其實就即係等於大家平時理解嘅黃金比率，類似係咁樣拉啦。detail 我又唔講太多啦，自己上網睇。呢啲都拉得幾好嘅一個功能嚟。其實而家標準互聯網券商咧都90%一定會有呢啲咁嘅功能噶啦。下面呢啲我就唔講太多。但係呢兩個斐波那契咧，其實係一個幾好用量度，究竟佢反彈或者回調到咩位置？市面上咧有個財演咧成日講話回調至 0.618， 回調至382咁，其實就係代表類似呢啲咁嘅數字嘅意思。OK， 好remove 咗呢一啲嘢先。其實咧你撳個 delete 掣，首先撳咗呢一個先，跟住選取咗呢一 part 嘅部分，跟住 delete 翻。咁你呢啲區間咧就可以直接撳 delete， 就可以整翻走呢啲功能噶啦。OK， 好，繼續再講啦。有啲人咧想知道呢度至呢度嘅時間段行咗幾多支陰陽燭。呢度數到啦，249支巴，即係249支陰陽燭，372日咁嘅意思。甚至乎有人係度空間尺低位拉上嚟，0.618升咗幾多個 percent，
低位升上嚟28.5，升咗152%，如此類推，滑翻落嚟一樣咁嘅意思。咁所以呢度咁樣扯翻落嚟，係咪咁多個 percent 啊？梗係當然唔係啦，呢個就係打橫嘅巴。咁所以好多方法可以畫嘅，只不過究竟你有冇了解，或者你有冇睇我今次嘅節目？另外仲有一個功能咧，有啲人咧玩財技股，想知道呢度配股，嗰度配股，呢度有一張公告我要注意一下，咁你咪呢度入咯。貓大入股係啦 ，OK， 咁啊入股，點知啊大跌 GG， 咁啊咁樣拉落去，呢條節點咧咁樣拉翻去，咁就會知道件財技發生咩事啦 ，OK？ 咁玩財技股我好中意用呢個方法去打，電腦、手機、全部 iPad 都係同一時間同步，所以你呢度入嘅所有資訊咧，其實佢係入咗一個 cloud 度去做呢件事嘅，咁啊非常之容易同埋方便嘅。其實你知唔知點解我會咁熟華為嘅所有功能？當然賣個關子，熟我嘅人會知點解噶啦，但係我就唔會喺個節目度講太多呢啲嘢住。總之基本上佢所有功能我都會知啦。咁啊而家都仲係介紹一啲圖表上面嘅工具啊。咁啊嗱呢度咧會話埋俾你知，呢度係你曾經畫過嘅技術圖表嘅線啦，或者所有功能呢度全部有晒 record， 你可以 base on 呢個去鎖定啦，甚至乎 show 唔 show 出嚟，全部可以睇到晒。好，咁啊，再係睇右手邊啦。咁啊，呢度咧會有好多唔同顯示可以嘅喺個圖表上面顯示嘅功能，例如十字線，即係懸浮窗。你見唔見到呢度有個十字嘅線喺度喐下喐下？咁佢會 show 呢條陰陽燭嘅巴上面嘅升跌幅啦、高低起伏。咁係有得 show 嘅，咁啊，譬如呢個跟隨懸浮窗一樣啦，佢會喺你最貼嗰個位度 show，咁啊有啲人中意喺個頂，有啲人唔中意咯，係啦，咁但係呢樣嘢會跟個手機同步嘅，所以如果你咁樣 set 咧，你個手機就會有啲位置會影響到啦 ，OK， 咁啊下面呢啲咩重大事件打點啊，呢啲啊買賣缺口嗱。買賣打點係非常之緊要嘅，咁啊當然我而家唔會 show 俾你睇我點樣玩呢隻嘢啦，係咪先？咁但係咧佢會 show 到你每一次成交嗰個 B 同埋 S 喺邊度，咁所以有啲新手嘅朋友咧，佢玩咗一隻股票之後咧，佢想 share 張圖俾人，但係又唔記得咗 hidden 呢個掣咧，咁啊你嘅買賣點就會原封不動 show 咗俾其他人睇㗎啦，係啦就係咁啦，咁所以點解我阿媽我成日會知道我阿媽究竟喺咩位置買咧，因為佢永遠冇熄呢個掣嘅，咁我就知啦，係啦，就係咁啦。好，咁啊，另外咧呢個框框咧係代表一張圖入邊可以 show 4個唔同嘅區間，例如呢一張圖係 show 日線嘅，咁咪撳日線咯；show 呢一個係周線嘅，咁咪周線咯；呢一個 show 月線嘅，咁你咪代表月線咯。呢個季線嘅，咁咪如此類推啦。而佢最得意嘅地方咧，咩時候會有得用呢一招咧？呢一招咪就係可能你玩 day trade 嘅時候咯。譬如如果個日線係突破，周線未突破嘅，咁究竟去唔去到個區間突破啊？一個中線嘅形態突破嘅話，咁啊又或者我呢個教1分鐘，呢個教15分鐘，呢個教1個鐘，跟住之後咧呢個教4個鐘。玩咩你會玩咩啊？期指你咪會玩呢啲咯，係嘛？咁啊，所以其實係勁多可以 show 嘅方法可以走出嚟嘅。只不過大家平時見啲 KOL YouTuber 都係淨係 show 一個圖表去同你講晒成個節目，咁你收視速遞都見到我係咁啦。但係你見到我好少會 show 得咁仔細嘅，因為股壇招財貓嘅小教室就會教你點樣用咯。所以就希望你可以喺個交易度可以用到啦。撳呢個相機就會將你所有曾經 design 過嘅所有指標直接可以 share 俾啲朋友。你撳個完成咧 copy and paste 落去人哋個 WhatsApp 度咧，就可以睇到呢啲資訊噶啦，係啦，就係咁樣啦。股票對比我自己覺得冇乜用，你自己不妨可以加啲股票落去同一個 list 度，同一張圖表嘅比較圖全部可以睇到晒啊。F10 係代表咩意思咧？就係每一間公司佢過往所有嘅基本資料全部喺晒呢度，包括譬如公司業務佢講過個名係啲乜嘢啦，跟住佢高管係啲咩啦，咩基金揸住啦，咩股東揸住過隻股票啦，配股供股乜嘢全部都會有晒嘅。咁啊你問我下邊呢啲咧，我好少睇嘅，最多都係睇個派息記錄同埋究竟有啲咩基金揸住隻股票嘅啫。因為有陣時我連個名都唔記得咗佢做乜，所以我就會撳 F10 去睇呢一件事啦。有啲人咧連個盤都唔睇，我淨係睇張圖啫，撳呢個掣咁就會散咗噶啦。好啦，咁啊，講比較多圖表上面嘅基本唔喐嘅一啲指標。咁我講啲，我如果想入啲指標，我上網睇到啲富途牛牛指標，我想直接 copy and paste 落去，跟住令到我個指標準啲喎，咁樣點樣可以做啊？咁好簡單啫，指標管理撳兩下呢度 ，OK， 咁啊就出咗一個類似疑似叫曲定咁嘅嘢啦。
OK，咁就有好多唔同嘅指標嘅，咁我自己上網抄咗啲咧，有啲人就 share 下啦咁樣。咁譬如 let's say 飄帶程序我唔會 show 俾大家睇嘅呢啲係，因為有啲要俾錢自己買翻嚟。係啦，呢度咧就會 show 一大堆嘅曲，譬如 let's say ATR 啦就係啦，因為 ATR 呢啲係 TradingView 好常見嘅指標嚟嘅，但係點解冇反應嘅？係啦，嗱咁呢啲曲咧其實就係要打出嚟嘅。咁咧有啲人咧就好聰明啊，有啲人就上 YouTube 揾到一啲指標啦，好聰明啦。有啲咧就係自己用 AI 打出嚟嘅。咁我幾 appreciate 呢樣嘢。其實如果你識得打，你用 DeepSeek 啊或者 ChatGPT 咧可以做到嘅。咁 detail 咧就我賣個關子先。咁有興趣咧就我之後有機會呢啲咁嘅課程，我教你點樣入呢啲指標落去。而呢啲指標睇到某一啲位咧，其實係 OK 準嘅，係啦，就係咁啦。所以呢度咧就可以 show 晒呢啲指標出嚟啦。咁就一個幾特別嘅功能都唔係嘅，只可以講話富途牛牛可以入嘅指標嘅可用程度係比其他券商軟件係為之高。OK， 咁所以我覺得係幾 OK。好啦，介紹一兩個啦，譬如呢啲咩神奇九轉呢啲，我唔知你哋有冇人有聽過啊？係一個好興人哋玩指標係咪轉勢嘅一個指標嚟嘅。咁你見到好似其他券商都冇，淨係得呢一間有，係咪究竟牛自己發明㗎？我都唔知。但係總之一啲行技術走勢嘅圖表，呢個神奇九轉係幾好用嘅，我真心覺得係啦。OK， 好講啲再簡單啲基本面少少嘅，譬如喂，我係新手 BB 班嚟嘅喎，咁我想 set 個 MA 點樣 set 啊 ？OK， 好，咁你首先咧你就呢度撳指標管理啦，跟住之後咧你就喺呢度打 MA 係啦，咁打 MA 之後咧就有叫問號問號，咁呢啲咧你唔知佢噏乜唔緊要，撳晒佢出嚟先，睇到啲人話嘅嘢啦。好啦，嗱你見到呢個 MA 咧，我 delete 咗啲區間先，方便大家可以睇到。等等啦，咦？點解咁樣嘅？等先啊，我熄咗佢呢啲區間先。係啦，原來我發覺係唔得嘅。OK， 嗱，但係呢度放大呢個位置 MA， 跟住撳入去咧有個齒輪嘅，撳咗個齒輪之後咧就會有佢相應嘅指標入邊嘅 setting。咁通常點樣 set 嘅咧？就係呢度咧就係嗰條 MA 線嘅粗幼嘅程度。MA 線嘅顏色，睇你點樣剔啦。呢個咧就係我自己獨家，又唔係獨家嘅，即係人哋 set 100，我會 set 120咯。人哋可能 set 30天線，我會 set 20天線咯，咁樣嘅係啦。呢度剔晒，之後再 set 個參數落去咧，咁就會全部喺呢度 show 晒呢啲線就出嚟啦。咁呢啲亦都係我平時收市速遞同大家 share 嘅一啲線嚟嘅。唔好問我點解會 set 呢啲線，你玩得多你自然就會明點解會 set 呢啲線噶啦。OK， 好再講多少少一個最後嘅功能，呢個功能咧就係講究竟呢張陰陽燭嘅 show 嘅方法係點咩？咁普通 K 線咧就大部分係呢啲咁嘅陰陽燭嘅線啦，有啲人咧係玩平均 K 線嘅，我唔知你哋有冇人有玩過呢類型嘅陰陽燭新線，呢啲咧就減少咗嗰個陰陽燭本身嘅雜音嘅，有啲人係用呢個方法去做技術分析嘅圖表走勢嘅，直接揾埋啲 noise 咧就普通 K 線，我自己就用普通 K 線嘅，曾經有啲高手教我用嗰個平均 K 線。OK， 另外前復權、北復權同埋後復權係適用於一啲財技嘅股票或者係一啲派息嘅股票嘅，即係代表咩意思咧？用人話解釋就係佢派咗息除咗證之後同除咗證之前計埋，或者係隻股票唔除證嘅情況之下，個股票嘅走勢究竟係點樣？所以你問我圖表咧，都已經好多嘢可以講噶啦。今集主要講富途牛牛嘅圖表嘅基本介紹功能，下一集講啲再深入啲嘅功能。我係你嘅節目主持人股壇招財貓，多謝你收睇股壇招財貓嘅股票小教室，係咁先，拜拜。